盧凱彤唔信 Fiona 變亂。早前盧凱彤 Ellen 頓 Now Mon 嗰度做節目嘉賓，問到佢有報道指佢舊拍檔林二汶咬戀薛凱琪一事，佢第一個反應竟然係盛讚林二汶事業再創高峰啊！哇！林二汶你嘅事業再創高峰啊！即係第一次得到八卦雜誌嘅封面啊，因為有冇問佢係堅定流？唔使問啦，呢啲嘢我自己心知就得啦，梗係流㗎啦。係咪因為之後二汶自己喺 Instagram 咧都 share 咗張相？係咩？係啊，我未睇啊，未睇。就係拖住手嘅，就話淨係愛你一個。我啊嘛，嗰個係因為我尋晚先上咗佢爹哋媽咪屋企，即係我哋一齊喺佢屋企 hea 啦。跟住我哋就影咗一幅拖住手嘅相，因為我哋就拖住手喺度睇電視，太耐冇見啦。因為我哋即係以前就出雙入對，而家就可能2個月、3個月先可以見到一次面。咁所以佢梗係要愛我一個啦。問到 Ellen 報道有冇影響到佢同林二汶嘅感情嘅時候，佢就話：我哋感情邊有咁脆弱啊？如果有嘅話，我哋都幾脆弱噶喎呢段感情，我同佢嘅友誼，梗係冇啦。友誼啫咩？友誼好勁嘅友誼嚟嘅，但係我哋冇啊，係即係今朝大家睇到嗰個新聞就得啖笑嘅，即係都戥佢嘅事業再創高峰而開心咯。咁如果佢真係同 Fiona 一齊，你覺得 O 唔 OK 啊？呢一對？唔會咯，真係覺得冇可能咯。我自己真心覺得冇可能嘅。係 Leo 話到咧，直情啊 Fiona 話呢排耳仔唔舒服咧，就借佢屋企暫住咯。冇咁。應該以我所知就冇嘅，但我就知 Fiona 耳仔有事嘅。你知道 Fiona 嘅話係咪？我都係 through Instagram 㗎咋。男仔冇興趣啊？我唔知喎，點會啊？嘅性取向係點？我梗係知啦。你問佢啊？